你記唔記得我啊？我係 Josh 啊！你估我今日去邊度？啱晒啊！我就係去 USJ Universal Studio Japan。因為聖誕節嚟太多人啦，所以媽媽同埋爸爸買咗 Express Flight Pass 俾我啊！有呢個 pass 真係爭好遠啊！我可以玩咗5個遊戲啊！我玩咗 The Jaws Minions、Super Nintendo World 同埋我都玩咗呢個叫做 Jurassic World The Ride。5個入邊最中意係 Jurassic World The Ride， 但係呢，如果你想玩新嗰個係 The Super Nintendo World。你睇下，我5點就走咗，但係你睇下我眼瞓到食飯都瞓着咗啦。我下次都想返去，因為我都仲未玩晒啲遊戲㗎。你都快啲去啦，拜拜。